超爆啊！歡迎嚟到超爆俱樂部啊！我係李爸爸，今日最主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就係國產嘅聖鬥士模型。呢度就我有嘅4隻啦，呢度最貴都係60零蚊。先從第一隻講起啦。嗱，而家轉盤嘅呢一隻神一輝，呢個牌子叫做 Great Toys GT 啊，即係裝嵌嘅時候呢個裝工呢好 smooth 嘅，即係好絲滑啊！你裝落去你唔會話有嘢跌出嚟啊，又要加啲藍丁膠啊、Blue Tack 落去啊。而我亦都試咗另一隻牌子叫 CS， 中文應該叫全神。即係以呢個價位啊，我講緊我買翻嚟應該係60零70蚊美金。呢邊買聖鬥士比較貴啊，因為你如果去買 Bandai 嘅話呢，你閒地冇200蚊美金收唔到一隻。呢一隻你睇下，其實佢個合金個質素其實係我自己覺得好滿意嘅，個顏色啊、個調配啊，呢一隻我自己會俾佢以呢個價位，我會俾佢9.5分㗎啦。佢隻角咧有好輕微啲咁多嘅鴛鴦。咁我哋而家嚟轉去第二隻度睇睇啦。咁同埋啦，我買呢一隻水瓶座係因為我其中一個女水瓶座，所以我就最後又執咗隻神水瓶座。我會話呢一隻其實喺呢4隻裡面嘅裝嵌比較難裝嵌少少，因為後面嗰4隻嘢成日跌落嚟。咁佢嗰個問題呢，其中一個問題就喺呢個手嘅位，呢兩隻翼啦比較難裝，你呢個位隻手嘅位啦，因為頂得好落，咁變咗塞拳頭比較難塞。最後一個位呢個問題就應該係個通病嚟嘅，佢個面罩嘅呢個位置，佢有少少好似即係個面罩好似壓高咗咁咯。但係其他嘢呢，佢都大致上 OK 嘅。呢隻嘢幾靚仔嘅圖，我自己都覺得幾靚仔。咁就我都係冇乜 complain 嘅。呢一隻我諗會因為佢砌嗰個難度，我會俾佢可能8.5分咯。咁呢一隻呢，神射手座我個女嘅星座，我隻嘢其實唔係好完全 stand 到，因為真係太重啊隻翼。對比起神一輝同埋神水瓶啦，冇乜特別瑕疵啊！整體嚟講，其實裝甲嘅質素啊、個重量啊，冇乜嘢真係可以挑剔呢一隻。對我嚟講，唯一嘅嘢咧，真係企唔到。咁我自己就用咗，因為我中意4個都有咗噶嘛。但係呢一隻咧，其實佢仲有送埋佢把弓箭嘅。但係佢把弓箭咧，仲用鐵嚟整嘅。咁啊，把鐵弓箭擺埋上手嘅話咧，就更加難企。我諗我又係俾9.5分。咁我哋而家將佢退出嚟。我哋 showcase 我哋嘅最後一隻啦，呢隻呢，主角神星矢，我呢一隻都真係冇咩好挑剔啊！你如果要睇呢，可以睇埋佢哋嗰個面嗰個雕畫呢，其實得㗎。整體呢隻呢係神星矢嘅有隻叫做原色版，我又攞咗原色版，因為10週年嗰隻呢閃藍啲怪怪地，裝嵌完全冇任何問題。係零難度，你睇住呢個 video 又得，你睇住其他 video 又得，你望住，因為佢冇說明書嘅。當然啦，其實如果佢哋有說明書嘅話，對啲新手會好少少。整體嚟講，其實真係靚喎。咁所以你問我得唔得？我會話 OK 㗎。咁我 start with 呢一隻，價錢呢，就我冇記錯，神一輝大概喺當其時差唔多係60零70蚊美金啦。神卡妙呢，50零蚊美金。咁 Addict to It 就冇啦。咁呢度就係咯，呢4隻 Great Toys 嘅聖鬥士星矢。整體我其實俾呢間廠我會俾9分佢。所有嘅嘢其實做出嚟啊，嗰個效果啊，擺出嚟啊，嗰個觀賞性啊，個可動程度啊，其實可動程度你都冇咩講啊，因為佢其實同真嘅冇乜太大分別。第一次做嘅呢個 review 啦，希望大家如果對呢啲嘢有興趣嘅，都可以攞出嚟講下咯。你哋喺邊度買啊？咁今日就係同大家分享咗嘅係呢個國產模型啦。我哋下次睇下再分享啲乜嘢啦。記得啦，如果中意或者俾少少支持我哋呢個新嘅頻道，支持我哋呢班中佬玩下玩具啊，帶你出去行下 CLS 啦 ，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超爆俱樂部。超爆！